個 formation。係唔好講嘢。今日大家都辛苦，有冇人呢個佢有問題啊？所有我嘅行李跟翻自己身啊，入翻自己間房啊！嗱，一陣間咧叫你個名咧，叫個房號，叫埋個名咧就 check 下你個房號。入邊有你個嗰個房間加埋嗰個有啲資料加埋回鄉證，你自己 check 下回鄉證係咪你兩個人啊？跟住就你翻上房休息一陣間啊，3點鐘 morning call。3點9嚟翻呢度科興，到時呢度個地方有到時嘅地方有200人㗎嚇，知唔知啊？你哋 morning 你哋落嚟呢度科興嘅制服咧就係好似我而家呢個一樣，知唔知啊？一定要帶帽，多餘嘅嘢唔好帶啊，帶張卡啊，多餘嘅嘢唔好攬好多嘢啊，咁啊一參觀去嗰度啊。3點9到科興啊，咁啊大家同房嘅或者係隔離嘅提咁多啊。唔好再毀人啊！自動啊！着呢咁嘅衫啊！明白，着呢個制服啊！我嗌名，我嗱聽嗌名嘅嗰兩個，淨係個人出嚟唔使多行李，攞到你個。